撞熒光黃，米白撞熒光黃 ，Fleece 底啊吓，熒光黃撞黑色，3隻顏色，我唔知你哋點揀，我就已經買咗啦。點唔買啊？280蚊唔買，我驚對唔住自己吧。少少嘅爪毛底，少少嘅爪毛底啫，少少。即係一件就夠晒啦，唔使着到咧好鬼死厚咁樣啦。呢個係咧一個直身型嘅，係講緊係外套啊。你可以買到件 Superdry 嘅 Fleece 嘅外套嗎？好難搶噶，仲要呢度係大貼布嚟噶，好靚啊！佢勁係靚在咧，佢呢度咧，佢咪成幅都係一個棉嘅直身嘅實淨嘅實淨嘅外套啦，有袋啦，全拉鏈嘅外套。跟住佢靚係靚在佢側邊咧。係有彈性嘅呢個位，好實淨嘅，掹咗好實淨嘅橡筋，即係會有多一個層次咯。係啦，車得好靚噶，280 Fleece 底，一定要買。